睇下啲聲 O 唔 OK？定係呢個未開？呢個開咗嘛？好。係有聲咯。OK。我見住見到張張被馬記實到動步來，任情中見我中呢，被馬中呢寫數着，我都看中夢被過來嘅這數到，中記天記立這條相數數，古路斑馬這對紅，nim中地路正撲啦，逐咗到啦，往事古路嘅當龍前把這數，做但天望愛做做，紅啊紅，或者啦古路斑馬這對紅，紅啊紅，或者啦古路斑馬推前扎，或者啦三馬呀扎這對跑啦紅啊。卷生道sem加入四理性，我見被馬意識做家當，只未念把就會那麼數，做千句把南那數話的，後面隨其應其鋪裝的，對心生嘅管嘅我和你，讓心這個路心吞這輩，就會那麼十那數話的，人天生嘅權當念那樣家先生嘅權的可為權，就會那麼十那數話的。
切切布巴那瑪利堅記樂，甚至林傑森巴當樂意借着知道啊，借從團網體波爾，吹嘅可樂個多數，下意嘅燈路燈對戰嘅做波，做波唔得當意嘅冧燈，做馬冠嘅做冧地震波，氹車嘅都得記吹頂多。大家好啊，好耐冇見啦，估唔到咧，我真係有命翻嚟。係啦，咁就早幾日喺不丹平安加埋陰性翻咗嚟啦，咁就真係非常之好彩，因為咧幸福唔係必然嘅，呢個世間好多嘢都係無常啦，都唔可以一早就好肯定咁樣咧，一定可以平安翻到嚟嘅，咁而家平安翻到嚟當然好啦。咁但係平安翻到嚟之後咧，咁一樣咧都係咧就算喺香港呢度咧，都係隨時隨地有可能係會有無常嘅發生啦。咁所以咧，正如上一講嘅最尾嗰度所講咧，經常咧係警醒住無常，咁就可以策勵自己咧係更加珍惜而家啦，同埋咧係更加善用人生、善用時間。貢唐大師同埋好多嘅大德咧，都反覆咧提過一啲類似嘅概念咧，就係咧我哋每一晚咧都瞓覺，瞓醒之後咧，第二朝多數咧係醒得翻。咁咧呢一個過程，我哋重複過好多次之後咧，就習以為常咧，又會係即係好似係奉旨咁樣咧，係覺得咧每一晚瞓咗之後咧，第二朝係一定醒得翻嘅。咁但係呢一個咧，純粹係一個唔理性嘅信念啦，係一廂情願啦。如果咧我哋係客觀啲去分析咧，其實咧係冇任何嘅理據咧係必然讓我哋咧可以瞓醒之後咧可以見得到第二朝嘅太陽嘅。咁而咧我哋瞓覺嘅時候咧，喺好多教法都提到咧，我哋瞓覺咧係其實同死亡嘅過程咧係有啲類似嘅，好多我哋嘅身心嘅運作咧都係漸趨於細微啦，係爭在未至於完全斷絕晒，咁但係咧就某程度上咧都係同死亡嘅過程有啲似嘅。咁而咧我哋喺瞓着嘅時候咧，發緊夢嗰陣，發夢嗰陣雖然咧我哋係有好輕微嘅一啲覺知啦，咁但係咧係大多數時候我哋對於夢境咧係完全冇主宰嘅能力嘅，我哋係俾夢境嘅內容咧所帶住走啦，係即係喺夢境嗰個劇情發展咧係牽住我哋行嘅，好間中咧我哋先至會咧係可以運用到自己嘅意志咧嚟到去控制夢境嘅內容。而咧我哋死亡嘅時候咧，其實大部分人死亡嘅時候咧都係咁樣嘅情形啦，係俾業力帶住走啦，俾習氣牽住走啦，咁而咧係喺臨終去到中有嘅時候咧，大多數人咧係迷糊糊、朦朦朧朧，未至於完全係冇覺知嘅。咁但係咧就好似我哋發緊夢嗰陣咧係我哋好似只係被動地被告知係發生咩事，俾呢一個劇情夢境嘅劇情咧係控制住，咁而咧係甚少咧我哋自己能夠係掌控到現況嘅，到我哋死亡嘅時候咧，大多數人嘅情況都係一樣。咁因此咧係就算係中有嘅教法咧，其實都講咧最重要係我哋在生嘅時候咧係止惡行善啦，同埋去修持啦，而唔係咧到臨終嘅時候咧先至臨急抱佛腳。我哋喺密法裏邊有好多嘅中有大文解脫，即係西藏度亡經之類咁樣嘅教法咧，係作為俾臨終嘅人啦，甚至係亡者啦、中有身啦一啲嘅提醒啦。咁但係其實呢啲只係一啲嘅備忘啦，一啲嘅補救啦，而唔係一種嘅正行嚟嘅。咁不過咧好多嘅外國人咧都將呢一啲嘅補救方法咧就當係正行，以為咧係只要係
到我就死嗰陣，或者到我晚年嗰陣咧，係先至去睇一睇又或者咧係到我死咗之後咧，總之我一早安排好晒咧揾人咧去念呢一啲嘅導引俾我聽咧，咁就一定得啦咁咁。但係真正嘅密法咧並唔係咁樣去睇嘅。呢一啲嘅中有大文解脫之類嘅教法咧，純粹係一個嘅補救啦，或者其實係俾一啲在生嘅時候修行有素嘅人咧，係作為一個輔助、一個提醒啦。咁真正能夠係幫助到我哋係渡過臨終以及中有嘅險厄咧，其實係自己在生嗰陣日常主要嘅修持啦。咁即使咧唔講啲乜嘢係即係密法嘅修持咧，我哋一般嘅只有行善咧，即係我哋嘅業力咧，其實係掌控咗咧我哋大多數臨終同埋中有嘅際遇。除咗業力之外咧，另外就係我哋嘅思維習慣啦，所謂嘅習氣啦。喺我哋迷迷糊糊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冇辦法咧係好清晰咁樣咧去分析當前嘅狀況，同埋咧係去做一啲嘅判斷決定，咁咧都只係被我哋最熟悉嗰種嘅習性咧係所牽住走啫，即係好自然地跟住呢個習性咧咁樣嚟到去行事嘅。所以咧，我哋在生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嘅習性咧唔係咁好嘅話咧，咁就去到臨終同中有嘅時候咧，咁其實就即係其外人其他人咧係講啲咩俾我哋知啦，同我哋去念誦咩嘅導引咧都未必一定會起到太大嘅幫助。咁因此咧，其實有關中有教法咧係其實有提到咧，就係話咧喺對於臨終者同埋對於中有階段嘅眾生咧係幫助佢或者提醒佢咧止息惡念、止息煩惱，同埋咧係生起善念咧係好重要嘅。所以中有嘅教法都並冇講到咧係好神化咁樣，係靠一啲V混混咁樣嘅修持咧，咁就必然能夠係幫我哋渡過難關。其實係非常之貼地咧，都係講緊最終係我哋嘅業力啦，同埋我哋嘅習氣。習氣係我哋嘅慣性，我哋嘅嗰個思維嘅模式啦。如果我哋在生嘅時候咧，唔係本身已經養成善嘅思維模式咧，本身我哋嘅善心唔夠咧，去到呢一啲迷迷糊糊或者係危急嘅關頭咧，先至嚟去提醒自己要去止息惡念、生起善念咧，可能已經太遲，甚至你根本連提醒自己嘅念頭都冇，因為你都只係俾自己嘅慣性帶住走啦。咁所以咧係佛法從一開始咧就係講自覺行善先啦。我哋嘅呢個講座亦都係從一開始就好強調咧係呢個自覺行善啦。同埋咧係唔單止係呢個行為上嘅自覺行善啦，咁更加係講緊我哋內心嘅念頭嗰一種嘅習氣啦。我哋實際做到幾多嘅善業咧，可能係同我哋而家嘅現實嘅條件有關係啦。實際上未必人人咧都可以做到好大嘅善業嘅。又或者調轉講咧，係就算我哋外在咧係做到好似好大嘅善業咧，咁但係內心嘅善念唔夠咧，嗰一個嘅功德咧都未必太大。反之咧係我哋條件有限，咁但係咧已經係盡自己所能，而係好真心誠意、好懇切咁樣咧去行善咧，咁就已經係有好大嘅功德。亦都咧係真實咁樣咧係養成咗、串習咗一啲善嘅習氣咧。咁到我哋係冇咗嗰個分析能力嘅時候咧，咁呢一啲嘅習性咧就會派上用場啦。由於自覺行善嘅重要咧，咁所以咧係之前有一啲嘅法友咧喺Facebook 嗰度留言咧，問到關於係
懺罪啦、行善嘅問題咧，咁啊我都特別咧係加插咗相關嘅 PowerPoint 咧係回答咗2堂。咁上次咧，我哋就係解釋呢個懺罪嘅要素係需要具足4力啦。當時咧，我哋咧係引用咗好多嘅經同埋論啦。咁其中咧係引用過呢一個了義句啦。好。出唔到個色，出到，OK。好啦，咁就其中引用過呢個了義句。咁了義句咧係好多法友咧都可能讀過咧。呢一個係家珠派對於四加行嘅一個引導文啦。咁無論咧係邊一派嘅四加行咧，即係都係有呢個懺罪嘅部分啦，觀修金剛薩埵嘅部分啦。不論係家珠嘅、靈馬、格魯、薩迦定係覺囊嘅，所有有關四加行呢啲教法咧，講到金剛薩埵嘅時候咧，係全部都一定講咧係要具足4力咧嚟到去懺悔咧，先至能夠係淨化惡業嘅。從來冇一個話淨係靠念咒就得。所以咧係雖然喺某一啲嘅密續或者經典裏邊咧，可能咧淨係講嗰個真言咧，講到好似咧淨係話你念誦就可以淨化晒所有嘅罪障啦咁樣。咁但係咧，正如上次所講咧，係當我哋係綜合晒宏觀咁樣去睇咧，係佛陀嘅教法咧，咁就會知道咧，其實唔係真係單靠做一樣嘢咧，就必然咧係會得到好大嘅效果嘅。喺了義句呢一度咧，了義句呢度都同樣地咧，佢係喺懺罪嘅部分，佢係開示呢個4力啦。而咧開示4力當中咧，講到對治力嘅時候咧，呢一度所引出嚟嘅6對治門，其實就淨係講緊對治力嘅6大類啦。咁念佛咧，念佛有提到咧，佢有舉例咧，講話係譬如你去念呢個藥師佛啦、不動佛啦、無量光佛嘅名號啦，咁而去持咒嘅時候咧，咁亦都有提到去念誦呢個係不動佛陀羅尼如來百字明等等嘅真言啦。咁喺呢啲嘅唔同嘅佛號、唔同嘅陀羅尼經裏邊咧，係大多數都好似只係講話你念呢一個真言咧，就能夠點點點咁樣。咁但係咧係我哋見到咧係各派嘅大師咧係開示嘅時候咧，都冇一個咧會就咁講話你真係淨係靠念誦咧就可以係有好大嘅效果嘅。咁呢度係頭先講個如來百字明係同金剛薩埵百字明係完全唔同嘅真言嚟嘅，雖然都叫做百字明咁而金剛薩埵百字明喺了義句嘅舉出呢個對治力嗰陣，佢冇舉到出嚟嘅。咁係因為了義句呢部分本身就係講緊金剛薩埵嘅觀眾啦。咁所以咧佢就即係你去觀賞金剛薩埵嘅時候，自然就有念誦百字明啦。咁所以佢再去列舉4力當中對治力嘅種類嘅時候咧，佢就冇另外再講多一次金剛薩埵嘅百字明。咁但係道理係一樣嘅。即係佢要列舉晒啲4力出嚟咧，咁亦都即係話咧係了義句嘅作者蔣共公諸大師咧，佢亦都唔認為咧你真係單靠去念誦百字明咧就可以有好大嘅除障嘅功能啦。當然唔係話完全冇咁，但係係唔夠勁啦。即係你唔可能係單靠4力裏邊你只係得1力咧，咁就能夠咧係將一啲好重嘅惡業咧都能夠淨化。咁了義句舉出嘅對治力咧，仲有呢個觀修空性嘅。咁另外咧，上次都提過咧，喺了義句裏邊講嘅呢一個依止力咧，有別於大多數嘅時候淨係講皈依啦。了義句嘅時候咧，係進一步講話咧，係比皈依更進一步嘅就係受持菩薩戒啦。比受持菩薩戒更進一步嘅就係接受灌頂啦。
咁甚至亦都提過咧，係所謂嘅皈依咧，喺藏傳嘅觀念嚟講咧，就係受持皈依戒啦。喺藏傳當中，皈依同埋受皈依戒係同一回事嚟嘅。你去接受皈依嘅時候，你就係接受咗皈依戒啦。咁你係需要去守持啦。咁如果咧你守持唔到皈依戒嘅話咧，咁個皈依亦都係失去咗。所以你唔持守皈依戒就冇所謂話我皈依咗呢一件事啦。咁而咧係受持菩薩戒咧，喺藏傳嘅解釋就係咧，當我哋發菩提心嘅時候咧，咁就能夠受持得到菩薩戒。所以咧係受菩薩戒咧，咁亦都係同發菩提心係同一回事啦。喺上一次我哋講過話咧，係去受菩薩戒去發菩提心同埋咧觀修空性咧，依據諸多嘅經論咧，就應該單靠發菩提心同埋單靠觀修空性咧，就已經能夠咧係消滅一切嘅惡業重罪。咁但係咧喺好多嘅四加行等等嘅教法裏邊咧，都仲要講咧係需要具足四力咧。應該就係因為咧係針對我哋呢啲只係修學緊嘅人，開始修學嘅人去講啦。我哋發嘅菩提心未係無造作嘅菩提心，我哋觀修空性咧，亦都只係想像嘅空性，未係真正嘅空性。所謂近似嘅空性或者隨順嘅空性咧，咁所以咧我哋未能夠單靠發菩提心，單靠觀修空性咧，就滅盡一切嘅重罪啦。我哋呢一啲即係喺度學習緊或者模仿緊嘅菩提心同埋呢個空性見咧，咁就仲亦都需要咧係要配合埋另外嗰兩力咧，咁樣咧先至係叫做係齊晒所有條件咧，係足以咧係參證惡業重罪嘅。喺小乘嘅經典裏邊有一部叫做《鹽喻經》，以鹽作為比喻嘅經咧，喺裏邊咧釋迦牟尼佛咧就舉例話咧係正如咧你咧將好多嘅鹽咧擺落少少嘅水度咧，咁呢一個水咧就會鹹死你啦。你飲呢個水就會好辛苦啦。咁但係咧同量嘅鹽咧，你係倒落去恆河嘅時候咧，咁就即係你基本上你都唔會覺得有咩苦嘅。咁呢個就係咧我哋上次講嘅話，呢個善業惡業咧唔可以互相抵消。但係咧係當我善業係好夠嘅時候咧，就能夠咧係相對地咧就變咗惡業嘅影響力就好細啦。咁就好似頭先呢個比喻咁樣啦。咁無論你將相同份量嘅鹽擺喺一杯水定係擺喺條河度咧，鹽嘅份量係冇變嘅。即係個河水並冇啲水咧並冇係去整到呢個鹽唔見咗，去消滅咗呢個鹽。咁只不過咧係嗰個比例嘅問題咧，就令到我哋覺或者唔覺呢個太過鹹嘅問題。咁呢個喺鹽喻經裏邊咧，釋迦牟尼佛就係用呢個鹽嚟做比喻啦。佢講嘅就係咧，如果咧係有一個人佢做咗好多惡業嘅重罪，而佢唔行善嘅話咧，咁嘅話就會墮落地獄啦。咁但係咧佢就雖然做咗好多惡業重罪，但係咧佢亦都咧係致力去行善啦、修持咧，咁嘅話咧就唔使墮落地獄咁只需要現世受報就可以啦。咁呢個只係小乘階段嘅開示啦。喺當中並未提及到四力係去到大乘經典先至開示嘅。咁喺鹽喻經裏邊咧，只係純粹講話咧係純粹講話係行善啦。咁用行善咧就冇消除到之前嘅惡業嘅。咁所以咧係並唔係話完全唔需要受果報啦。咁但係因為咧係呢個比例嘅問題啦，即係相對大小嘅問題咧，咁就所以咧係本身可能墮落到地獄嘅惡報咧，就只需要咧喺現世咧去受一啲苦咁樣就可以啦。呢個講緊係未具足四力嘅情況啦。就算咧係我哋未具足四力又或者一啲非佛教徒咧，根本係冇所謂依止力對治力呢一啲嘅概念咧，單係靠
悔疚啦、協議啦，同埋咧行善咧咁其實已經咧係足以改善佢嘅際遇咁呢個係我哋上堂亦都講過係即係因為咁嘅原因咧，所以咧係止惡行善咧係我哋希望離苦得樂嘅根本嚟啦。咁喺小乘經裏邊，因為未開示四力咧，所以就只係講到咁樣樣啦。咁小乘咧，同時係初階嘅教法嚟嘅。咁所以咧係從呢個對一個老師對初學者嘅立場咧，就係即係可能係驚呢個初學者咧係知道有辦法咧係去完全消除晒惡業咧，咁嘅話咧就可以放肆去作惡啦。咁就所以咧一開始冇即刻講咧話係惡業可以完全被消除啦。佢只係講話咧係可以溝淡咁藉此咧嚟到去鼓勵初學者咧係盡力咁樣去止惡行善啦。咁去到咧係進階，即係大乘咧先至咧係再講詳細啲咧。原來咧係有方法咧可以係消除晒所有嘅惡業嘅。同人哋咧喺初階嘅時候咧係講呢個定業不可改啦。咁但係咧去到呢個進階去到大乘嘅時候咧，賈曹傑大師喺呢個《入菩薩行論廣釋》裏邊講話咧係具足四力嘅話咧，就連定業咧都係可以淨化嘅。咁賈曹傑大師並且咧係指出話咧係有一啲嘅經論咧講話係定業不可轉咧，係指喺冇具足四力嘅情況之下咧先至不可轉，即係講緊一般人嘅情況之下咧係轉唔到定業咁，但係你識得點樣去修，你掌握晒所有嘅要點咧，齊晒四力嘅話咧就連定業咧原則上都可以改變嘅。我特別講呢個原則上咧，意思係因為即係定業咧，往往就係一啲過往一啲好重大嘅業因啦。咁雖然係我哋具足四力咧，理論上係可以連定業咧都改變埋咁，但係因為定業嘅嗰個業力非常之重咧，咁我哋所付出嘅修持，亦都需要咧係相應地係應該非常之精進啦。咁但係我哋現實上咧，我哋未必真係修持得咁好咧。所以咧，我哋未必能夠真係發揮晒四力應有嘅作用啦。我哋每日通常淨係花好少時間去修持啫嘛。花好少時間去修持，咁但係我哋又期望咧係嗰個效果就係好多好大。又或者我哋嘅懺悔唔懇切啦，我哋嘅持戒持得唔好啦，等等咧種種嘅原因，即係都可能咧係令我哋冇咁快能夠轉到定業啦。咁但係即係我哋如果真係每一個細節都做得好嘅話咧，咁就一如賈曹傑大師所講咧，定業都應該係可以轉變嘅。佛陀喺唔同嘅階段咧，係因應住弟子唔同嘅程度咧，講嘅嘢係有唔同嘅。咁亦都咧係有陣時講嘅嘢咧係其實係背後有一啲嘅假設啦。因應住當時嘅情況有一啲嘅前設啦。有隱含到其他嘅條件啦。喺攝大乘論當中咧，係舉出4種嘅情況咧，就係話我哋唔可以係依照佛經字面嘅意思去解嘅。其中一種情況就係咧，我哋呢兩堂反覆咁樣講嘅，就係話你見到一部經講話你單靠念誦就可以點點點咧，實際上唔係真係單靠念誦就得，需要咧係好多基礎嘅修學咧係配合埋一齊，尤其喺止惡行善嗰個功夫上咧係結合埋一齊咧，先至可以達到嗰個效果。好啦，咁另外咧係補充一下關於依止力嘅部分啦。咁就
依止力咧係大多數嘅道人咧都淨係講係呢個歸依戒啦。咁就喺了義句裏邊咧係將三律儀咧都包括在內。咁就三律儀就係呢個字啦。我哋而家見到嘅善辯三律儀論嘅呢個詞語啦，三律儀。善辯三律儀論係薩迦班智達嘅著作嚟嘅，同蔣公公諸嘅了義句冇關係。不過講到三律儀呢個詞語，所以我先至開呢個畫面出嚟去俾大家睇到嗰個字眼。三律儀咧係講緊咧小乘嘅別解脫戒啦，大乘顯宗嘅菩薩戒，同埋大乘密宗嘅三昧耶戒。咁呢三律儀咧係即係佢表面上咧，佢字眼上就係三種戒律啦。咁有啲人咧會覺得咧戒律咧只係修行嘅其中一部分啦。咁就我唔想嘅話，我可以係唔理戒律呢一個部分嘅。咁但係藏傳佛法咧，其實唔係咁睇嘅。藏傳佛法共通嘅，即係各派共通嘅一個觀點咧，就係話咧三乘嘅修行咧，就係總攝喺呢個三律儀當中。因為小乘嘅教法咧，係主要咧就係即係讓起碼我哋自己咧係唔需要再輪迴啦。我哋自己唔想再輪迴咧，咁我哋自己就要避免做惡業。即係我哋唔好有受生於輪迴嘅業。咁因此咧，小乘嘅戒律咧，亦都係呼應呢個重點咧，主要就係止惡，即係規範我哋唔好做惡業嘅。而居士嚟講就係呢個居士五戒啦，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不妄語、不飲酒。咁就詳細少少嘅就可以係呢個所謂嘅規範十惡業嘅規範，我哋唔好做十惡業嘅戒律啦。咁而咧係如果出家人嚟講，沙彌啦、比丘啦。沙彌戒、比丘戒呢啲戒律，其實主要咧都係講緊我哋唔應該做啲乜嘢，唔可以做啲乜嘢。主要嘅目的就係為咗咧係要我哋唔好做惡業。咁而咧大乘顯宗咧，因為大乘嘅修行咧，主要就係要利他啦。咁而咧大乘顯宗嘅菩薩戒咧，咁正正就係呼應呢一個嘅重點咧。呢個講緊係藏傳嘅菩薩戒。藏傳嘅菩薩戒嚟講咧，主要就係要守護菩提心啦，同埋咧盡力去行六波羅蜜、四攝法。如果咧係自己有能力而係冇盡力做到咧，咁就已經犯戒啦。菩提心、六波羅蜜、四攝法呢啲正正就係大乘嘅修行內容嚟嘅。除此以外，大乘冇其他核心嘅修行內容。有嘅話，其他嗰啲係支分，嗰啲唔係核心嚟嘅。核心係發菩提心同埋六度四攝啦。咁而呢啲正正係菩薩戒所規範嘅內容，所以咧菩薩戒同埋大乘顯宗嘅修行內容係一致嘅。咁而咧大乘密宗嘅修行咧，主要係要我哋係體驗到咧我哋自己嘅身語意同埋本尊本來就係冇分別啦。即係話我哋嘅本質本來就係佛啦。咁而世間亦都係呢個輪迴世間係虛妄嘅，唔係實有嘅。本質上咧係清淨嘅，因為空性。空性就係清淨嘅，所以咧係等同於淨土。咁呢個係我哋修緊密法嘅時候，我哋係咁樣嘅觀啦。而咧密乘嘅戒律咧，正正就係規範咧，我哋要時刻保持呢一種清淨觀。啱啱我頭先所講嘅嗰啲嘅信解就係所謂嘅清淨觀啦。咁因此咧，密乘嘅戒律又係同密乘嘅修行咧係一致嘅。所以咧係藏傳佛法先至講咧係三乘嘅修行咧係冇同戒律唔同嘅修行。冇離開戒律而另外有其他嘅修行。咁所以咧係好似呢一個善辯三律儀論咁樣咧，佢其實唔係淨係講戒律，佢實際上係講晒三乘修行嘅好多嘢。咁我哋好多時咧就係會驚受咗戒之後咧，咁就
犯戒嘅話咧，就惡業罪加一等啦。所以咧好多時我哋都好驚受戒，唔想受戒咁。但係善面三律儀論裏邊有講嘅就話我哋即係如果佛法嗰個根本係講止惡行善嘅話，咁我哋只要係做個好人就得啦。咁何必一定要去皈依受戒咧？何必一定要做呢個佛教徒咧？呢一個咁樣嘅疑問咧，就連而家嘅人都會有嘅。薩迦班智達喺一早已經喺善面三律儀論咧裏邊咁樣嚟到自問自答。佢解釋到就話咧係即係雖然咧冇宗教信仰嘅人或者係其他宗教徒咧，佢哋都會止惡行善。咁但係個差別就係佢哋冇戒。佢哋冇受戒咧，就做一模一樣嘅嘢咧，都唔會成為解脫嘅因。咁所以戒律係一個即係其中一個轉化我哋呢一啲嘅善行咧，變成解脫因嘅一個方便嚟啦。咁戒律呢個其中一個方便，另外一個就係我哋之前講過嘅嗰個發心啦。發心，我求世間福報嘅時候咧，我無論係修緊幾深奧嘅大乘密法咧，都只係普通世間嘅善行啦。咁如果我以求自己解脫嘅發心去做咧，咁都變成係小乘嘅善行啦。我要係為利眾生願成佛咁樣嘅發心咧嚟到去做咧，咁先至咧會變成佛嘅因。咁發心係其中一個嚟嘅，咁而另外一個因素就係戒律啦。喺戒律攝持之下咧，同一個善行咧，佢嘅功德會大好多啦。咁並且咧能夠係成為咧係同翻你係受邊一個乘嘅戒律咧，就能夠係成就翻嗰一乘嘅果。咁所以係佛法同埋非佛法，大家都講止惡行善，咁但係其實都係有啲差別嘅。要出世間嘅話咧，咁始終係需要一啲咧佛法裏邊獨有嘅元素啦。唔單止係咁樣嘅，而且咧係我哋如果冇受戒嘅話咧，喺唔做惡業嘅時候就純粹冇做惡業啦。冇做惡業嘅就唔代表有功德噶嘛，即係冇做惡業唔代表有善業噶嘛。咁但係咧，我哋受咗戒之後咧，就算係冇做善業嘅時候，只要我哋唔做惡業咧，我哋平時行住坐臥喺度 hea 緊洗面刷牙食飯咁樣諸如此類咧，只要係我哋冇做惡業嘅時候咧，咁就已經係持戒，咁就會有持戒嘅功德。冇受過戒嘅時候咧，你冇做惡業嘅時候就純粹冇做惡業啦，即係你刷牙洗面就純粹刷牙洗面啦。咁但係我受咗戒之後咧，連刷牙洗面就瞓緊覺瞓緊覺我更加冇做惡業啦。我連瞓緊覺嗰陣咧，總之係冇犯戒嘅時候就有持戒嘅功德。咁所以咧，嗰個功德咧係會好急速增長好多嘅。所以咧係即係從呢個角度睇咧係即係持戒係有賺嘅。就咁，所以我哋唔好淨係去諗負面嗰度咧，就係覺得我犯咗戒之後，罪加一等，惡業仲重啲咁就所以唔受戒啦。咁我如果係驚犯戒罪加一等嘅話咧，咁我就變咗我放棄咗大部分時候咧係我冇作惡嘅時候嘅嗰個持戒嘅功德。事實上咧，大部分嘅戒律咧都係規範我哋係要止惡啦、行善啦，同埋咧係清淨觀啦。咁大部分嘅呢啲戒條嘅內容，其實咧就算我哋冇受戒嘅時候咧，如果係做咗一啲損人利己嘅事咧，咁其實都係惡業。即使我哋冇受戒咧，當有能力去幫人嘅時候咧，而唔幫咧，都係會有過失。咁所以咧係即係其實我哋冇必要係特登避開受戒或者係恐懼受戒嘅。因為你就算唔受戒咧，我哋如果唔檢點自己嘅身語意嘅話咧，一樣都係會有好多惡業。咁一樣咧，呢啲惡業起報嘅時候咧，我哋喺世間嗰度一樣去受苦。呢個受戒同唔受戒係冇分別嘅。咁既然話掂都係啦，咁就我不如係
即係唔好蝕啦，即係受戒受咗戒之後咧咁等我係平時行住做嗰陣咧都會有功德啦，而且做同一個善行嘅時候咧，嗰一個嘅功德咧亦都係會大好多。頭先提過咧，我哋皈依嘅時候，皈依就係受持皈依戒啦。咁而皈依戒當中咧，最重要嘅就係皈依咗法寶之後咧，唔可以傷害眾生。喺上年咧，貝斯林中心請過堪布切靈多傑仁波切嚟到去開示咧。咁堪布切靈多傑仁波切都曾經講過話咧，係皈依戒其實係我哋最基本嘅一個戒律啦。皈依咗法寶之後咧，唔傷害眾生，呢個就係法寶嘅戒律。咁其實我哋只要咧係守得好呢個戒律咧，基本上咧再進階一啲嘅戒律咧，其實全部都會守得到嘅。只要我哋唔傷害眾生咧，基本上咧係菩薩戒都唔會有太大問題，密乘嘅三昧耶戒都唔會有太大問題。堪布切靈多傑仁波切呢個講法仲簡單過我講嘅，我都講係止惡行善兩樣嘢。咁但係堪布嘅講法仲係淨係講止惡。不過呢個亦都係顯示咗點解話止惡行善係咁緊要啦。即係一開始我哋唔注重呢樣嘢嘅話咧，皈依戒又守唔到，菩薩戒又守唔到，密乘戒都唔會守得到。坊間咧有好多亂噏24嘅邪見咧流傳住咧，講止惡行善咧只係啲世間嘅善行嚟啦。咁但係正如呢幾堂嚟一路咁樣講咧，係唔係世間善行，其實主要係視乎我哋發心啦。加埋錦囊所講嘅視乎我哋有冇受戒啦。咁更加咧止惡行善嘅本質咧，其實就係貫通晒所有嘅戒律嘅。如果止惡行善做唔到咧，其實冇任何一條戒律會守得到啦。冇任何戒律守得到嘅話咧，咁其實咧修持就唔會有任何嘅效果，甚至乎咧係會有反效果添嘅。而家畫面顯示出嚟呢一個咧係薩迦派嘅一個上師相應法啦。咁喺裏邊一個懺悔嘅環節咧係其實佢係懺悔緊呢個密乘嘅戒律嘅身語意嘅誓句啦。密乘戒律叫三昧耶，三昧耶嘅意思就係誓句。咁佢喺呢度所懺悔嘅所謂呢個新嘅誓句係乜嘢咧？新嘅三昧耶係乜嘢咧？無非咧都係我哋喺最基本嗰陣開始講嘅，就係呢個十惡業裏邊嘅3種新嘅惡業啦。當我哋受過灌頂之後咧，就之前我哋所有嘅教戒、所有嘅戒律咧，自然變成呢個三昧耶戒嘅支分。就行為上嚟講咧，因為我哋實際上可以做嘅惡業咧係無量無數嘅，咁但係最重大嘅惡業咧，數嚟數去都離唔開啲十惡。咁所以咧係呢啲十惡咧，無論係你初階只係求人天福報，定係去到咧我要求即身成佛，去到修密法咧，其實全部都必然咧係要守呢啲相同嘅內容啦。咁呢啲咁大嘅惡業咧，都能夠守到唔做咧咁嘅話咧，就我哋就已經避免到好多嘅過失啦。要去慢慢去戒除埋其他細微嘅惡業咧，就會比較容易。OK，咁後邊呢度就係再進一步，咁呢啲嘅密乘相關內容啦，為咗上師咧而係捨身奉獻。咁總之呢個係屬於新嘅三昧耶啦。咁然後語嘅三昧耶咧，咁一樣咧都係咧斷除喺十惡業裏邊嘅妄語啦，即係講大話啦。兩舌啦，兩舌就係呢一個挑撥離間講是非咁樣啦。即係呢啲都係我哋人好中意做嘅嘢就算係呢個佛教徒平時喺道場出入嘅金剛師兄弟都唔例外嘅。惡口啦，惡口就係即係講一啲難聽嘅説話，令到人哋唔高興啦。綺語咧，
耳語就係一啲令人挑起煩惱嘅冇意義嘅説話啦。好啦，咁就會進一步咧宣揚上師嘅功德啦。用我哋嘅口念誦真言啦，咁呢啲都係語嘅三個耶啦。咁而咧係意嘅三個耶咧，就係斷除呢個貪心啦、傷害眾生嘅心啦，同埋咧係邪見。咁就再更進一步咧，就喺即係特別同密乘相關嘅內容，就係將上師視為真正嘅佛陀。咁呢啲係都係意嘅三個耶。咁所以咧係去到大乘密宗最高階嘅戒律咧，其實都係含攝咗最基本嘅呢個斷除十惡啦、行十善嘅呢一啲嘅教戒在內啦。唔可以以為自己係修緊密法咧，就零舍高級咧。咁於是咧啲初級嘢就唔使理啦。咁無論如何咧，即係喺呢度咧係其實用一個比較容易理解嘅角度去講嘅，因為都係從一啲比較外顯嘅行為咧去講啦。咁但係咧好似不敗尊者嘅《大幻化網總說光明藏論》啦，同埋好似咧呢一個阿里班禪嘅呢一個戒律嘅論著咧，佢哋裏邊咧就唔係用呢個初階嘅戒律嚟去概括上邊嘅，佢係用最高密乘呢個手持清淨觀嘅戒律咧嚟去概括埋下邊嘅。當我哋咧如果係能夠係保持到自己嘅身語意同埋本尊無別嘅時候咧，講緊係真心誠意咁樣嘅時候咧，咁我自然就唔會去做一啲傷害眾生嘅行為啦，唔會講一啲唔好嘅嘢啦，唔會有一啲唔好嘅念頭啦。咁所以咧係另外一種嘅角度就係話咧係我做到最上層嘅密乘戒律嘅要求，最核心嘅要求，保持清淨觀咧，咁自然咧係下邊所有嘅戒律其實全部都自然就會做得到。密乘嘅呢一啲戒律咧，係喺我哋接受灌頂嘅時候咧，係同時受戒嘅。呢個密乘嘅戒律同埋個灌頂咧係一齊嘅。咁但係咧要去接受密乘戒律嘅先決條件咧，係要受持菩薩戒。受持菩薩戒嘅先決條件咧係要受持皈依戒。咁所以咧，所有嘅灌頂咧，一開始嘅前行咧，必然咧係有皈依同埋發菩提心啦。不論嗰個文句係長係短都好啦，啲係文句長短唔係重點嚟，重點係我有真實皈依三寶嘅心咧，我就受到皈依戒啦。我起碼係做咗咁樣發菩提心咧，咁就已經係受到菩薩戒啦。咁樣之後咧，我哋咧先至有資格去接受密乘嘅戒律，因為密乘戒律同灌頂咧係一齊嘅，咁所以亦都等於話我哋先至會領受到真正嘅灌頂啦。咁但係我哋只有行善嘅功夫做得唔好，咁甚至咧係亦都可能根本係完全冇學習。完全冇去聽開示啊，冇去聽課啊，咁唔知道呢三律儀，唔知道呢三律儀嘅關係咧，咁嘅話咧，可能我哋一開始我哋係冇呢個皈依嘅念頭啦，又或者我係即係我有損害眾生，咁變咗我係失咗呢個皈依戒啦。我又唔肯去利益眾生，咁變咗我自然就唔會受持到菩薩戒。咁嘅話咧，連帶咧我密乘戒咧都唔會受得到。密乘戒受唔到嘅時候咧，就即係等於冇受到灌頂。咁呢個咧都係其中一個情況咧，解釋到點解咧好似好多人修咗好耐都好似冇咩效果咧。
即係影響我哋修法效果嘅因素有好多嘅。之前嗰幾堂舉例舉過一啲啦。咁另外有一個情況就係好似而家所講啦，根本就係因為咧我哋係冇做好止惡行善嘅基本功咧，於是咧我哋個人咧走咗去灌頂嘅法會裏邊咧出現咗好多次，咁但係咧可能從來冇真正受過灌頂。冇真正受過灌頂咧，咁我哋嘅相續咧就得唔到成熟啦。咁就去修持密法嘅話咧，就好難會有太大嘅效果。咁而最多可能我哋只係置身喺嗰個法會現場嘅時候咧，受到少少嘅加持。咁但係即係靠外在嘅加持咧，嗰個作用係非常之短暫。但我哋到真係自己去修嘅時候咧，因為我哋係冇受過真實嘅灌頂啦，或者話我哋係受過灌頂唔完整啦，而咧係自己止惡行善嘅基本功又做得唔好啦，諸如此類咧，咁就會令到我哋咧係花咗好多嘅時間精神去勞累自己個口咧，咁念，咁但係結果咧出嚟咧嗰個效果就係不如理想。調翻轉嚟講咧，其實我就算我唔去念誦咁多，我唔去做咁多儀式咧，其實單靠止惡行善咧，就可能已經係對我哋現實嘅嗰個際遇咧係會有好大嘅改善。咁當然都唔完全一樣啦。上次舉例講過話有個基督徒咧，佢即係心地好好咁就盡力幫助身邊嘅人咧，咁就已經可以係預知時至，同埋喺臨終嘅時候有瑞相出現。咁呢個係善業嘅威力，善念嘅威力亦都係咁。但係我哋即係佛法咧，起碼多個元素咧，就係咧菩提心咧。菩提心唔單止係慈悲心咁簡單啦。菩提心係為利眾生願成佛。我哋係發心咧去利益眾生嘅時候咧，希求佛果嘅時候咧，咁就呢個善念咧係唔單止會淨係牽引我哋想去輪迴六道裏邊嘅天界咁簡單啦。呢一個心念咧係足以咧係令到我哋往生到淨土啦。正如上次引用迦千仁波切嘅開示咧，菩提心自然造就淨土。迦千仁波切嘅原話：菩提心自然造就淨土。咁因此咧係即係講咗咁耐，就係話咧係止惡行善係最基本，亦都係最緊要嘅。咁樣講唔代表話咧係其他嘅宗教咧係同佛法相等啦。佛法係始終係具備咗一啲咧係獨有嘅元素咧，可以咧係令到我哋嘅呢一啲善念善行嗰個嘅效果更加大啦，同埋咧係唔單止淨係喺呢個世間啦，仲可以達到出世間嘅效果。頭先阿里班禪頭先講過，阿里班禪嘅著作係呢個三律儀決定論。頭先一時成尾，三律儀決定論喺裏邊講過係以呢個身語意嘅清淨觀咧嚟到統攝晒三乘一切嘅戒律。無論如何咧，係我哋如果係希望自己嘅際遇改善咧，咁就係即係盡力去培養呢個善心善行啦。我哋未能夠係證悟到咧，係以呢個心力咧係直接控制外在現象嘅時候咧，我哋都仲係俾現象界束縛住，我哋都係受住現象界因果嘅規律所支配住。
咁啊，所以咧因果業力對我哋凡夫嚟講咧，先至係主因啦。咁而咧係其他嘅一啲好宗教嘅修持咧，暫時對我哋嚟講只係助緣啦。呢個情況咧係隨住我哋嘅嗰個修持咧係越嚟越進步咧，咁就會慢慢出現逆轉啦。慢慢咧，我哋嘅證悟越嚟越高咧，我哋就越能夠咧係單靠心念咧嚟到去控制現象啦。咁而係即係俾外境牽住走嗰個嘅情況咧，就係會越嚟越減低。但無論如何咧，如果咧我哋係想希望呢一個世間喺呢個世間呢度咧係毫無障礙、事事如意嘅話咧，呢個係唔可能嘅，因為呢個世間嘅本質就係無常痛苦啦。呢個佛法一早就已經開示咗嘅。咁所以咧係無論係乜嘢宗教，定係你用坊間嘅啲咩玄學能量之類咧，咁其實都只能夠係相對地咧係減少一啲逆緣啦，相對地增加一啲嘅順緣啦。要完全順利咧，喺呢個世間冇任何人能夠做到嘅。即係唔好話係啲乜嘢嘅玄學家啦，或者係啲乜嘢嘅能量大師啦。即係你幾時有見過一個玄學家或者嗰啲預言者或者啲咩通靈大師、能量大師之類，佢哋係真係可以毫無障礙、毫無痛苦、毫無煩惱咧？其實係唔會有嘅。即係無論佢哋吹得自己幾叻都好咧，你細心留意咧，其實每一個都總係有啲問題。咁就亦都佢哋每一個都唔會即係都唔會真係可以係大富大貴到富可敵國啦。要大富大貴到咁樣，呢個喺世間嚟講，始終都要靠善業。咁就算連佛陀都唔得嘅，佛陀喺呢個世間嚟講咧，佢一樣咧係佢住世嘅時候咧，有9個大災難啦，係佢過往嘅惡業咧未完全淨化晒之後咧，所以要受報啦。咁本身咧係佛陀嘅精神咧已經係超越咗呢個世間啦。咁所以咧係受報嘅唔係佛陀嘅心。佛陀嘅心。佛心亦都係佛嘅智慧，亦都係佛嘅法身咧，係從來咧係冇陷落於呢個世間啦，所以咧係已經完全唔受因果嘅束縛，冇任何嘅惡報咧會能夠去得到呢個空性嘅層面，超越咗現象嘅層面。咁但係咧佛陀咧佢示現出一個有形嘅色身入到嚟我哋呢個世間咧，係去度眾生嘅時候咧，佢變咗入咗嚟我哋呢個世間就亦都會受到世間嘅法則所影響咧。咁於是咧係有呢個佢有呢個有形嘅色身咧，咁就變咗係佢過往生未完全淨除晒嘅惡業咧，就變咗有一個可以起報嘅生起果報嘅一個對象。咁因此咧係連佛陀咧喺佢嗰一生咧，佢一樣咧都有9個大災難。咁呢一個咧係可以話係佛陀咧示現俾我哋知道咧係因果規律咧係喺世間咧係冇人能夠係擺脫啦。咁亦都係冇人能夠係完全避免到無常痛苦。咁連佛陀自己佢最終佢都示現佢呢個色身係要涅槃，係要圓寂。即係話佛陀佢呢個色身都唔係話唔使死，喺呢個世間係有生必有滅嘅。咁所以咧同樣地，我哋喺呢一個世間咧，亦都唔可能真係無障無難，完全都係順利嘅。如果咧我哋係希求要咁樣，完全係冇障難，完全要順利嘅話咧，我哋一定唔會如願啦。我哋一定係唔會開心嘅。即係假如我哋要完全順利先至開心嘅話，咁我哋一定唔會開心。咁但係呢個世間係咪冇人開心咧？即係我自己可能唔開心。咁但係我觀察周邊嘅人，呢個世界係咪冇人
冇人係會開心咧？係咪個個都唔開心咧？假如我嘅嗰個預設就係話，我一定要完全順利先至開心嘅話，咁但係呢個世間係冇人會完全順利嘅喎，咁係咪代表呢個世間係冇人會開心咧？咁但係明明係即係好似會遇到有啲人係開心嘅，係我自己唔開心啫嘛。咁所以嗰個問題咧，其實並唔係話外在嘅條件咧，係咪真係完全合意啦？而係我哋自己嘅諗法。喺第一講嘅時候咧，已經講咗好耐咧，就係我哋依靠外在條件咧去尋覓快樂咧，咁其實咧好難會揾到持久嘅深層嘅快樂。咁好多時咧，其實都只係另外一種形式嘅痛苦嚟。咁所以係即係不論外在條件係點樣咧，其實我哋都唔會真正快樂嘅。假如我將苦樂建基於外在條件嘅話，咁所以係當我唔需要係將自己嘅苦樂係擺晒落外在條件嘅時候咧，咁嗰陣呢一種嘅自在啦，唔需要係唔需要係即係急於我要有啲乜嘢，亦都唔需要擔心我得唔到，或者得到之後擔心失去咧，冇呢個希冀同埋疑慮嘅咁樣嘅逼迫嘅時候咧，嗰陣呢種狀態咧，先至係最安樂嘅狀態。喺我哋呢個世間最基本喺佛法角度睇最基本嘅安樂咧，其實係咁樣嚟嘅，係唔依靠外在條件而嚟嘅。當我哋係依賴咗外在條件嘅時候咧，反而咧係俾我哋更加多嘅壓力啦，俾我哋更加多嘅麻煩啦。所以咧總結嚟講就係話咧係第一，外在條件本來就唔可能完全順利。第二咧就係咧，就算外在條件順利咧，你都未必真係會有你想象中咁開心。呢一點係好詳細喺第一講嗰陣解釋過嘅，喺呢一度我冇時間再重複。如果之前未聽過嘅朋友請聽翻第一講啦。就算外在條件真係完全合乎我哋嘅心意咧，到時我哋未必真係有想象中咁開心嘅。我哋都係好快又會覺得習慣咗冇乜特別，又覺得唔滿足，之後我哋又去再向外去追逐其他嘅嘢。咁所以咧係最基本嘅安樂就係咧係等自己唔使依賴外在條件，等自己唔使俾外在嘅條件帶住走。咁佛法嘅殊勝嘅地方咧，就係佛法能夠係講出呢個道理。咁其他嘅某啲嘅宗教啦，或者係某啲嘅凡夫嘅學問咧，就佢哋可能就會淨係關注點樣去趨吉避凶啦、消災解難啦，點樣去滿足我哋一啲世間嘅慾望啦。世間慾望其實都係講緊，主要都係指緊外在嘅條件啦。咁其實就當中最重點嘅呢個就忽略咗咧，就係我哋去尋求外在嘅順利咧，其實最終係為咗內在嘅快樂。只不過係我哋唔了解自己嘅心，我哋冇辦法咧係或者話我哋唔識得咧點樣去處理好我哋嘅心咧，點樣令到自己內在快樂咧？咁唯有通過一啲具象嘅有形嘅外在條件咧，去反過嚟影響翻自己啦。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搞下就唔記得咗最終嘅目標係為咗內在嘅快樂，而唔係外在嘅呢啲條件本身。跟住搞下咧就變咗係好似就真係淨係為咗要得到某啲嘅外在條件咁樣。其他嘅某啲嘅宗教啦，或者某啲嘅玄學啦，或者係即係總之係一啲比較講一啲比較神奇嘅嘢嘅異能嘅嘢嘅一啲咁樣嘅學問咧，好多時都係會
都係會落咗去追求外在條件嗰度啦，而咧係忘記咗最終係為咗內心嘅快樂咁即係都係會將外在條件同埋呢個內在嘅快樂等同咗起嚟啦。另一個問題就係咧佢哋未必會指出咧外在條件本身就係無常，更加係冇發覺到咧我哋自己內心嘅感覺更加無常。我哋內心嘅感受對於相同嘅外在條件嗰個苦樂嘅感受變得仲快。對於同一個外在條件，最初覺得係開心嘅，跟住慢慢就會習慣咗，覺得冇嘢，甚至係會變到係厭惡反感。呢樣嘢咧係即係好多呢啲嘅玄學啦，或者係靈異嘅學問咧，係完全忽略晒完全係指唔出嚟嘅咁。因為係忽略我哋內心嘅感覺係咁無常咧，所以咧就完全冇察覺到追逐外在條件有咩問題啦。亦都因為冇深入體會到外在條件嘅無常咧，所以咧係好少有提出咧話外在條件本來就唔可能事事順利嘅。係佛法咧，好老實咁樣咧，係一早話俾你聽你一開始就唔應該抱住一個錯誤嘅期望，否則咧你係一定會失敗嘅，你一定係會唔開心。咁但係點解仲有好似好多人咧係中意去用玄學啦，或者用一啲係靈異嘅嘢咧我講呢啲靈異嘅嘢咧，喺坊間好多時候咧，佢哋用嘅字眼係心靈、靈性咁但係我覺得呢啲嘅詞語都幾誤導嘅因為咧就咁講心靈靈性呢啲，即係好似係好精神嘅嘢啦，好內在嘅嘢啦就即係唔係即係唔依賴外在嘅。咁但係咧，坊間好多時講嘅靈性咧，其實只係話咧係用我哋嘅心力作為一個工具咧，嚟到咧係去達成一啲外在條件用我哋嘅呢個精神力咧嚟到去謀求一啲世俗嘅利益本身就呢個追求嘅目標嚟講咧，一啲都唔靈性。就個方法嚟講咧，其實咧佢只係將我哋嘅心攞嚟作一個工具啦，作一個去達至世俗目的嘅一個工具。其實情形咧，同我哋去即係用翻一啲好世俗嘅方法去賺錢係冇分別嘅。咁只不過咧係我哋係可能喺世俗上唔識得用乜嘢嘅方法賺錢啦，或者係即係我哋嘅工作我哋呢個實際工作嘅能力咧係未達至我哋嘅要求咧。咁結果咧，我哋改用另一個方法咧改用呢個心念精神力咁樣咧嚟去達至翻相同嘅目標。咁所以其實純粹只係換咗唔同嘅方法啦其實當中並冇比一般嘅世俗人高層次咗嘅當我哋講靈性呢個字嘅時候咧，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即係標榜住靈性就好似我係即係與眾不同啦即係同其他世俗人係唔同嘅，不同族流嘅咁樣咁但係即係如果我哋係細心啲分析咧，呢一個所謂嘅心靈靈性咧，其實係只係一個表面嘅現象而並唔係話真係變咗一個內在嘅追求啦，或者係一個能夠提升自己嘅一個方法啦佢哋所謂嘅提升自己係即係將我呢個心咧當成好似一個物件、一個工具咁樣咧去不斷操練咧變成咧係佢更加之有力咧用到純熟咗，好似機械咁樣用到純熟咗咧，就可以咧係達至我呢個世俗嘅願望啦，去招聚一啲外在嘅條件啦咁就未必係真係要去追求心靈本身嘅成長啦我並唔係話所有呢類嘅學問一定係咁我只係講部分
我唔排除有啲即係呢啲其他信仰或者其他體系嘅，佢都真係追求呢個內在嘅咁，但係咧喺坊間而家有好多係標榜靈性嘅咧，實際上係做緊係做緊一啲物質嘅嘢、物欲嘅嘢只不過佢係轉用咗心靈嘅方法，我應該話心力嘅方法，用我哋精神力嘅方法，而唔係用我哋呢個即係現實物理嘅方法啦。當中嘅問題咧，唔單止就係話咧係俾咗一啲錯誤嘅預期我哋啦，即係你呢啲錯誤嘅期望越大嘅話，咁其實即係到最後你嗰個失望就會越大啦。咁更加係咧呢一啲嘅方法咧係有時就好似好有效嘅即係點解咁多佛教徒同時會兼用呢個方法，甚至係有啲佛教徒根本最後放棄咗佛法嘅信仰咧直頭係即係跟咗其他嘅體系咧就係因為咧係即係呢啲方法咧係某程度上好似好有用，咁但係點解會好有用咧？如果我哋真係深信因果嘅話咧，喺世間所有我哋一切嘅福樂咧，必然係嚟自善業啦。咁但係呢一啲其他嘅體系，佢哋所用嘅方法咧，係有啲乜嘢嘅善業咧？即係話譬如我係通過去擺一啲嘢嚟去改運嘅。咁但係我擺樣嘢呢，即係我呢個行為有啲乜嘢善業咧？當中冇利益到任何嘅眾生嘅。咁我淨係去擺樣嘢，即係呢個唔會係善業嚟。或者我佩戴某啲嘢啦，又或者係我有即係運用我嗰個精神力，又點樣去諗某啲嘢啦咁但係呢啲全部都唔係善業嚟，因為全部都冇任何嘅眾生有受益嘅。既然係咁，點解呢啲方法會有效咧？即係呢類坊間呢類嘅學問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嘅。咁有一啲咧，佢哋都會好直接咧，係承認咧，其實一個人嗰個際遇咧，始終係取決於自己嗰個嘅福報或者係自己嘅善業呢啲即係講呢啲嘅人唔係佛教體系嗰啲嚟嘅，即係講緊坊間用能量用精神力或者係玄學嗰類嘅咁樣嘅行家啦咁但係呢類即係呢啲行家其實本身亦都係各家各說噶嘛。咁其中有一部分咧，佢哋都係會承認係咁講嘅。佢哋都會承認一個人嘅際遇咧，始終係取決於自己嘅福報或者善業。咁而家用乜嘢呢啲方法都好咧，咁其實咧都係即係好似係催谷你過往有嘅福報咧，係即係快啲而家係現起嗰個果報出嚟咁但係咧佢哋形容咧呢個做法其實係拆東牆補西牆係呢啲行家嘅原話嚟嘅，拆東牆補西牆你而家用呢啲方法咧，即係夾硬將個福報扯咗嚟用咧，好似好有效咁，但係咧你原有嘅福報就虧損咗啦。咁所以咧係到你去到咁上下咧你又會係有一地方係蝕翻轉頭。咁所以咧係呢一啲嘅行家，即係不論係用玄學又好，或者係用啲能量嘅都好咧，佢哋亦都係一樣會主張要去行善嘅否則咧，即係你不斷係咁扯啲福報，你自己嘅福報又冇增加喎，咁結果都係會有扯到用盡嘅一日啦。到你嘅福報用盡咗咧，咁你就會頭碰著黑，到時咧你再用佢哋嘅乜嘢嘅方法咧，都唔會有用嘅，都唔會見效嘅。呢個係呢啲行家本身講嘅，唔係我講嘅。咁但係呢個概念咧係即係同佛法嘅概念係一致嘅。事實上咧係無論你信唔信佛都好啦。無論你係信呢一啲嘅體系嘅，定係你係信其他嘅宗教都好啦。咁因果嘅規律咧係自然嘅定律，係適用於一切嘅眾生嘅。咁所以咧唔單止講緊話係其他宗教或者其他嘅體系嘅方法係咁啦，就連佛法都係咁樣嘅。
呢個係我一早講話，喺世間所有嘅眾生全部嘅際遇係取決於因果業力，因果業力先係主因，你其他做嘅嘢全部係助緣嚟。OK， 咁呢樣嘢係即係佛法係一早開宗明義講俾你聽嘅。咁但係即係其他嘅體系當中唔係個個肯話俾你聽噶嘛。其他嘅體系即係我頭先講嗰啲所謂行家講嘅嘢係一部分講啫。有另一部分係冇講，有另一部分真係純粹同你講你即係到邊個時候就擺邊樣嘢喺邊個方位，或者你要帶啲乜嘢咁樣就能夠係趨吉避凶啦咁樣。有啲可能完全冇同你講要只有行善呢啲嘢嘅。咁佛法唔單止係一早講咗俾你聽啦，咁而且咧係佛法更加係有好多係直接咧係去提升我哋心靈嘅修學。咁隨住我哋個心靈層次越嚟越高嘅時候咧，咁慢慢外境現象界對我哋嘅影響力咧就會慢慢減弱，我哋嗰個心嘅力量咧係越嚟越高嘅時候咧，咁到時我哋就即係唔使再被因果規律束縛住啦。先前雖然都講話咧，佛陀佢示現呢個色身咧喺世間咧係都會受到果報嘅，咁但係呢個係純粹講緊嘅色身啦。實際上咧，佢嘅內心咧係完全冇感受到痛苦嘅。頭先講過，佛陀喺佢住世嘅時候咧，有9件大災難。其中一件咧就係佢連續好多日咧托缽乞食咧都乞唔到食，即係冇施主俾食物佢，咁結果咧最後咧要食馬麥，即係食啲馬糧。咁當時咧係柯蘭尊者咧喺佛陀身邊咧就覺得好心痛啦，即係覺得佛陀咁尊貴，咁點可以淨係食馬糧咧？咁佛陀有神通知道柯蘭咁樣諗咧，於是咧佢將佢本身含緊，即係擺咗落口嗰個馬糧咧係攞出嚟俾柯蘭食。咁柯蘭一食咧，哇！真係好似天界嘅美食一樣。即係呢個就係講緊話咧係佛陀嗰個肉身係都係會受報，咁但係佛陀內在咧係完全唔會感受到呢個世間嘅痛苦嘅。因為即係佛陀本身嗰個精神已經解脫咗啦，咁所以就只有個色身受報。咁但係佛教嘅聖者之所以咁殊勝咧，就係因為即係無論係呢個世間現象係點樣都因為一早已經證悟到呢個世間嘅現象係假咧，所以咧係無論點樣都唔會影響到佢哋內心嘅安樂啦。事實上咧喺《維摩詰經》裏邊講咧，佛陀化身入嚟我哋呢個娑婆世界咧，佢唔係真係經驗到同我哋凡夫一樣呢個咁烏里單刀嘅世界嘅，佢經驗到我哋呢個世界就好似淨土一樣。咁係因為本身佛陀已經斷盡晒一切煩惱啦，咁所以咧係實際上佢唔會感受到任何唔好嘅嘢。所以對於佛陀嚟講，一切都係清淨嘅。我哋去修持密法咧，其實就去做嗰個清淨觀咧，就係模仿緊佛陀嘅境界啦。我哋咪觀信呢個世間都係淨土嘅，咁呢個就係模仿緊佛陀佢嘅境界啦。咁《維摩詰經》本身都係喺密乘嘅論點嗰度經常去引用嘅，因為密乘嘅修法全部建基於顯乘嘅理論啦。其中《維摩詰經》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嘅根據嚟。佛陀佢本身嘅境界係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密乘稱為果乘，就係去模仿佛果。我哋而家未真係證得，但係咧，我而家扮定佛陀。佛陀係點樣睇呢個世界嘅？我而家扮定佢先。到我扮下咧，我扮到好熟啦。我呢個最初只係模仿嘅呢個諗法咧，係內化到變成我自己真正嘅諗法咧。因為我哋一切嘅經驗都係自心所現咧。到我心底裏邊咧，都真係深信呢個世間係清淨嘅時候咧，我心自然顯現出嚟嘅現象都係跟住清淨。
佛陀當時即係喺維摩詰經嘅時候咧，佛陀仲加持舍利弗咧，等佢都短暫能夠係睇到呢個世間清淨莊嚴，猶如淨土一樣啊！佢短暫睇到佛陀嘅境界係點樣啊？頭先講食馬麥嗰陣都係佛陀其實係加持阿難，等佢短暫感受到佛陀感受嘅嘢啊，感受到佛陀無論係食呢個世間幾難食嘅嘢咧，佢都係一樣係等於呢個甘露一樣。OK 咁所以係講話呢個世間嘅現象係無常痛苦咁其實唔係話佛法裏邊係完全冇方法去應付嘅，佛法係有方法去應付當我哋咧係修到個心完全係斷盡晒煩惱，我哋嘅心清淨嘅時候咧，咁我哋好自然咧覺受到一切都會清淨啦我哋唔會真係感受到現象界有啲乜嘢嘅痛苦，就算現象界不斷喺度轉變，不斷喺度轉變，唔理變到幾差都好咧，即係我哋嘅心其實繼續都係好安樂嘅。呢個係佛陀喺可以話一個共通嘅示現啦，對於呢個大小乘即係小乘同埋大乘顯中一個共通嘅示現嚟。喺共通嘅示現當中咧，係呢個教法係講緊話世間嘅規律冇辦法改變啦有生必有滅，所以連佛陀都要受報，佛陀都要圓寂，都要死咁樣啦呢個一方面係真嘅，咁但係另一方面咧係去到密乘嘅時候咧，密乘嘅時候更加高層次咧咁就會講咧，其實咧世間現象都係有可能轉化嘅，所以咧喺密乘當中，蓮花生大士係示現無死嘅身咁呢個係即係其實另一個層次嘅問題啦釋迦牟尼佛示現係呢個共通嘅層次，世間現象嘅層次咁但係喺密乘蓮花生大士示現嘅就係即係呢個不共嘅究竟嘅層次咧，係其實連世間嘅現象都能夠係改變埋嘅。咁但係咧，即係釋迦牟尼佛要首先作共通嘅示現咧，係其實有必要嘅。如果一早話俾你聽咧，係可以唔使死嘅，世間嘅現象係可以係控制變到永恆嘅話，我哋一早有住一個永恆嘅期待咧我哋就冇辦法放下所有嘅實有嘅執着咁嘅話咧，我哋反而證唔到蓮花生大士嗰個境界。無論如何咧，就我哋就暫時我哋而家呢個凡夫嘅生活嘅層面嚟講咧即係我哋當然冇咁快去到話無論外在發生乜嘢，我都係經驗到大樂，經驗到清淨咁樣嘅地步啦。咁但係咧，對於我哋目前嚟講，最重要嘅就係咧單單係明白到外在嘅條件唔可靠，世間嘅本質係無常痛苦，咁從而咧係減少對外在條件嘅依賴咧，咁我哋自己嘅內心就已經會安樂好多，即係我哋嘅情緒唔會俾外在嘅條件帶到起起伏伏咁樣完全唔需要去掛慮外在嘅條件係點樣啦我哋一般人會覺得我哋要擁有好多，或者係外在條件要係點樣咧，先至會係快樂。咁但係咧，其實呢啲咁樣嘅慾望咧，本身先係令我哋最唔快樂嘅因為呢啲慾望嘅本身就已經係對我哋嘅內心構成壓力啦構成一啲精神嘅負擔啦我哋之所以係即係一路好似強迫症咁樣，係一路係咁去追求一啲外在嘅嘢咧其實去到講到最終咧，係只係為咗消除我哋心底裏邊呢股慾望嘅壓力本身我哋有好多嘅先入為主嘅預設咧，預設咗要有點樣嘅嘢先至會快樂，咁所以跟住我哋就生起我要擁有啲乜嘢慾望，呢個慾望令我哋覺得辛苦令我哋覺得唔舒服，
咁所以咧我要真係去追求呢啲嘢咧嚟到去紓解咗呢種嘅壓力，即係我得到咗之後滿足咗個慾望，呢個壓力就消解咗咯。即係我哋平時以為係外在嘅嘢係一啲好積極嘅快樂咁，但係咧如果細心去反思嘅話咧，其實係好消極嘅，好消極咁樣，只係去免除一啲嘅痛苦啦，而且免除嘅啲痛苦本身係我哋自找嘅，最先我哋自己製造出嚟嘅。我哋最初又因為空虛啦覺得係爭咁啲嘢啦有覺得我哋呢個自我唔知喺邊度啦，缺乏安全感啦，覺得唔穩陣啦所以咧我哋又想去搲住一啲嘢跟住搲下咧又對我到底要搲住啲乜嘢咧，又生起更加多嘅慾望，要更加好嘅，更加多嘅更加新嘅，更加特別嘅，諸如此類咧，係去到返到去最原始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將本身無我執着為有我啦本身我哋大家都係隱約 feel 到呢個我係唔實在嘅，咁但係偏偏咧呢個習氣咧係令我哋咧係好想去找緊一個我咁但係點都唔能夠喺個內心嗰度揾到一個我咧，咁就唯有去搲住外在一啲嘅實體嘅嘢啦，我哋見得到嘅嘢啦等我哋咧擁有好多我嘅嘢咧，咁就間接暗示咗有我嘅存在啦，因為有我先至有我的啦直接揾唔到我，咁就唯有揾好多嘅我的啦。咁呢個其實係第一步嚟嘅我哋去追求外在嘅嘢嘅即係第一個嘅諗法啦。呢一個諗法係我哋第一講嗰陣咧都有提過嘅咁但係咧有啲人咧係淨係話要去揾一啲嘢咧係靠嗰啲嘢嘅本身咧嚟到去確立我嘅存在咧，都已經唔滿足啦，因為你無論揾到啲乜嘢咧，好快你習慣咗之後咧，你就會覺得係冇特別啦，覺得不外如是啦你會不斷係想要一啲更新、更多、更好嘅刺激啦咁但係我不斷揾更新、更多、更好咧，即係揾到一段時間咧，咁始終都會我連對呢個過程都麻木埋我都係覺得即係總之係淨係靠嗰樣嘢嘅本身咧係唔能夠穩固到呢個我嘅存在，咁然後咧喺呢個之上咧，我仲要更進一步咧，就會生起我慢。啱啱之前講嘅係未去到我慢嘅，即係只係需要確立我嘅存在靠擁有一啲嘢確立我嘅存在咁但係咧係慢慢咧覺得咧係單單擁有咧，我自己有咗有咗呢樣嘢咧係所帶嚟嗰種我嘅實在感咧，我都已經係麻木晒、習慣晒又已經開始唔係好 feel 到呢個我嘅實在感咧。咁再之後咧，我要將呢一個我嘅感覺再擴大咧，咁就變成係我慢。我慢就係傲慢嘅意思啦由最初咧，我本身我只係有，跟住咧去到我慢嘅時候咧，我唔單止要有，我仲要俾人知我有我仲要驚死人哋唔知我有我要等人哋羨慕我我要等人哋羨慕我啦，或者咧係要好多人嘅目光係注視喺我嗰度咧要去到咁樣咧，我先至 feel 到呢個我嘅存在。否則淨係單靠擁有咧，都未係 feel 到佢實在我擁有但係冇人知嘅話都係唔得要俾人知，要俾人睇。
呢個情況咧，如果喺一般世俗嘅追求咧，就可能係女士嘅話，可能就係一定要化靚妝啦、着靚衫啦、用呢個名牌嘅包包啦。咁如果男士嘅話就男士嘅話都可以係要靚衫嘅，要名錶啦，跟住波鞋啦，有啲可能波鞋咧，有啲有啲咧係會追求一啲嘅收藏品啦，可能係動漫嘅嗰啲收藏品。男女嘅追求唔係好一樣嘅。咁收藏呢樣嘢嚟講咧，咁有一啲人咧係純粹都真係咧係為咗要營造我擁有好多嘢嘅呢種咁樣嘅滿足感啦。要擁有呢個即係我擁有好多嘢呢個滿足感咧，咁就係純粹去填補呢個我嘅存在啦，去彌補呢個我嘅空虛感啦，咁但係咧，即係同樣個行為上表現出嚟都係收藏好多嘢，咁但係咧有啲人咧可能係出於更加係進一步去到我慢嘅。點解咧？因為咧去收藏好多嘢嘅時候咧，咁就即係喺個過程裏邊去爭先啦，即係一啲新出嘅嘢我係爭比其他人先擁有或者係有一啲係香港冇嘅，要喺外國先至有嘅咁我係即係快過人哋，或者係攞到人哋一啲冇嘅嘢咧，咁嘅話咧就又係令到人哋羨慕妒忌咁樣咧咁從而咧就自己就覺得好開心啦。咁呢一個咧呢個都係就變咗係滿足我慢嘅嗰個層次啦。咁嗰個行為上好似嘅，行為上都係收集啲嘢啦。咁但係即係裏邊嘅動機係有唔同。呢個係講緊世俗嘅情況啦。世俗嘅情況咧係即係要去滿足呢一種嘅我慢嘅心咧咁就好多時就會即係發展到係變成一啲嘅虛榮心啦。咁就講緊係收集啲嘢係呢個其實都係好小事。咁有啲人咧係即係會去鬥呢個人工高啦，鬥呢個識得啲咩人之類咁樣啦。咁鬥仲不特止咧有啲人咧係因為呢個我慢心引起呢個競爭心等等咧係即係沖昏咗頭腦咧，去到不能自拔嘅地步咧，實際上自己係冇擁有咁多嘢，咁但係咧又唔抵得人哋有咁多覺得自己唔可以輸蝕個人咧，跟住咧就會開始作大。呢個作大都係其實我慢心嘅一種驅使嚟。去到最尾其實係為咗一樣係為咗係滿足自己嘅呢個存在感啦。點解呢個存在感膨脹嘅時候，我哋稱之為呢個虛榮感啦。虛榮感最終其實都係為咗係滿足存在感嘅，只不過係講緊一般嘅存在感已經唔夠係更加需要膨脹到嘅膨脹好多嘅一個存在感，咁就變成係虛榮感啦。會作大嘅話咧，即係世俗嘅例子就係咧，會作自己月入有幾多錢啦，會作自己識得啲咩人啦，會作自己話咧係即係邊啲大人物係點樣重視自己點樣去讚賞自己俾咗啲乜嘢待遇自己又或者有時唔係講自己可能講自己嘅另一半，講自己嘅父母講自己屋企住邊度之類啦咁樣咁呢啲係即係一般世俗人會有嘅情況啦。咁去到作咧，即係已經唔係講緊話係為咗要去呃錢嗰啲人，係純粹係為咗要同人去爭呢個面子嘅問題咁咧，去到咁嚴重嘅地步咧，就唔知大家有冇遇過啦？可能未必真係咁
咁常見啦。咁但係有嘅所以即係心理學書會有描述呢啲咁樣嘅極端嘅情況嘅有啲人咧係即係為咗要維護自己嘅面子，維護自己呢一個虛榮感咧，係已經即係去到病態咧，將呢個講大話係習以為常係即係去到已經係唔使諗，唔使諗，隨口就已經會作大佢即刻咧係因應你講啲乜嘢咧，佢就即刻咧作一個更大嘅，或者起碼作個一樣嘅俾你係已經不假思索啦，兼且咧係毫無內疚嘅，可以非常之自然嘅亦都可能咧係講到似層層講到好多嘅細節出嚟咁呢啲都係世俗嘅例子嚟嘅。咁但係咧去到佛教裏邊咧，一樣係會有咁樣嘅例子啦喺係咪第一堂應該第一講嗰陣有講過咧，係即係我哋要佔有好多嘢咧嚟到去堆砌出存在感呢個情況咧，應該第一堂嗰陣有舉個例子嘅。喺呢種咁樣嘅模式，我哋可能帶入到去佛法當中咧，嗰陣時我哋就即係可能就變咗係收集好多嘅法本啦，收集好多嘅法相啦、佛像啦、加持物啦之類啦。咁呢個就係即係等於係即係收藏名錶啊、動漫產品啊、波鞋啊嗰類嘅呢個道場嘅版本咁呢個版本咧，即係我純粹係收集好多呢啲佛教有關嘅產品咧。咁呢啲都純粹係要去充實呢個我嘅存在啫。咁但係咧有啲人係會更加咧再進一步咧淨係有係唔夠啦更加係要我慢，更加要我慢嘅時候咧咁就佢可能係會即係自己有機會見到某啲上司比有啲大嘅上司啦，比較少人見到嘅上司啦，自己受過某啲法，或者自己係得到一啲罕有嘅加持物嘅時候咧，跟住就會去炫耀啦咁再更進一步咧，更進一步就係咧係自己冇嗰陣咧都要作呢種病態一樣喺入到佛教之後都可能有嘅跟住就會作大啦作大作邊啲上司邊啲喇嘛又點樣賞識自己點樣預言自己即係有啲人係去到呢個地步嘅，講話係即係好似預言自己將來係會點樣對佛教幾大貢獻利益眾生又或者咧另一種作大嘅方法咧就係講話咧話自己係見到啲鬼神啦話自己係睇到人啲前世今生又或者話係見到你邊個有冤親債主跟住有鬼跟住咁叫你快啲去做法事啦咁樣咁講呢啲嘅人當中咧，咁有啲可能係佢自己全心呃錢嘅，可能係即係佢收錢幫你用某啲用佢嘅方法去解決嘅。咁但係亦都有啲咧係唔係為錢嘅，純粹係即係為咗自己個虛榮心即係等你尊敬佢，等你覺得佢好勁咁樣佢可以唔收錢幫你搞嘅咁又或者佢唔係幫你搞，佢係即係叫你去揾邊個上司啦。咁但係總之咧佢就係要俾你知道咧，佢睇到啲乜嘢，能知過去未來咁樣咁實際上可能睇唔到嘅實際上咧係有一啲可能係平時喺一啲佛教嘅資訊嗰度咧睇到太多啲祖師神通嘅故事啦，甚至唔係佛教嘅資訊咧，即係好多講能量、講氣場或者坊間預言嘅嗰類咁樣嘅呢一啲嘅資訊咧咁然後就即係幻想自己都有啦咁有啲就幻想得耐咧，跟住搞下自己都當真咁又會好似頭先講呢啲世俗人作大嘅情況咧去到病態嘅時候咧，呢啲人一樣咧可以咧係習慣成自然，係即係隨口都係講話你過往生點你有咩鬼神跟住咁樣可能係佢自己都信嘅
即係有啲人係佢自己都未必能夠自拔，佢未必發覺到自己係講大話。咁當然有啲係知道自己講大話，不過係即係講得太習慣啦。諸如此類咧，咁總之呢一啲咧都係我慢嘅過失嚟啦。咁之前講過咧，我慢呢一種嘅煩惱咧，係同其他嘅煩惱咧係有少少唔同咧，就係貪欲、嗔恨、嫉妒、生氣嘅時候咧，我當下就即刻痛苦。係爭在我自己察唔察覺嘅啫。即係我唔係話我唔知我有痛苦，而係嗰種痛苦嘅感覺咧，我冇確認出嚟，我冇確認到係乜嘢嘅感覺。冇確認到點解係咁，總之就係即係好糊裡糊塗咁樣咧，就係即係隨住個慾望去就即係揾一啲係最快可以滿足呢個慾望，最快消除我嗰種嘅緊張嘅嗰個方法啦。但我慢呢種煩惱咧，通常生氣嘅時候咧係唔係好覺得痛苦，生氣嘅時候係覺得好 high 嘅，覺得好興奮嘅。個問題係出於係你滿足唔到我慢嘅平時。平時咧係會有好多唔好嘅感覺啦，覺得好失落啦，覺得係冇人重視自己啦，冇人睇到自己啦，會平時有呢種唔開心啦。咁所有講緊嘅呢一啲嘅貪嗔痴妒慢咧，呢一啲係眾生共有嘅煩惱啦。人同此心，心同此理咧。咁無論係信唔信佛咧，即係全部人咧有親呢啲煩惱嘅時候咧，都係會唔開心嘅。喺而家熒光幕 show 出嚟呢度咧，係以前鄭秀文嘅一篇訪問啦。咁鄭秀文本身係基督徒嚟嘅，咁但係咧，人同此心，心同此理啊嘛。即係唔理係乜嘢信仰咧，總之有親煩惱，即係有親一啲惡念咧，其實都係會唔開心嘅。咁呢度佢特別係講到呢個驕傲啦，即係我哋所講嘅我慢嘅時候咧，佢都有講過咧，係佢以為囂張嘅時候係真實嘅自己。咁其實佢都幾犀利嘅，即係佢個描述係好準確嘅。囂張嘅時候係真實嘅自己，呢個的確係即係點解有咁多人係中意驕傲咧？即係中意要去作大，或者係即係唔作大都好啦，起碼係即係中意要去炫耀咧。因為你個我慢出嚟嗰陣咧，你個自我膨脹咧，你先至 feel 到嗰個自我係好實在。好多人係好中意呢個感覺嘅。咁嗰一刻咧，呢個我慢起嘅嗰一刻咧，係好可能會迷失咗嘅。咁但係咧，冷靜過後咧，回想翻咧，其實咧，內在係有好多嘅不安，本身係有好多你心裏邊係有好多嘅缺失咧，先至需要係從一個咁誇張嘅我慢嗰度咧嚟到去令自己開心。喺佛教度要去彌補呢種即係透過我慢咧嚟到去填充呢個我嘅嗰個表現嘅形式咧，有啲就可能係識少少扮代表啦。呢個喺佛教嘅嗰啲所謂師兄裏邊係非常之常見嘅。去即係周圍去同人講佛法應該係點樣啊，你應該要點樣去修啊，跟住然後又話邊個錯啊，即係講緊啲大師可能係講話邊個上師有咩錯，嗰個仁波切有咩錯我呢度講緊佛法上啫。或者講係邊個學者邊個專家有點樣錯諸如此類啦。咁就即係總之係不論學術界定係宗教界又好啦，咁總之即係有學術界同宗教界有呢啲人係即係坐出嚟坐
坐得高又即係所有嘅焦點落晒喺嗰度咧，咁就呢啲人就會即係自己覺得唔抵得啦，唔高興啦，即係個焦點唔係落喺自己度啦，咁跟住咧就會諗一啲方法嚟去引起注意啦，喺可能網絡上邊啦，網絡上邊好常見嘅，網絡上邊就係講一啲似是而非嘅嘢去針對呢一啲嘅上司啦，或者係學者之類啦。咁但係咧係即係我唔排除咧係，就算係乜嘢上司乜嘢學者都可能係有錯嘅，佛法上咁，但係咧總體嚟講咧係專業嘅始終係專業係穩陣啲嘅，咁而咧一般唔專業嘅人咧以為有錯嘅咧，其實未必係錯嘅好多時係即係去亂咁講嘢嘅人咧，自己嘅知識唔夠啦，或者自己嘅嗰個分析唔夠咧，先至會以為人哋錯甚至乎咧係呢啲所謂資深師兄咧，都仲會話佛法有錯添啦。即係你唔好講話後世，而家我哋見到嘅邊啲仁波切或者係邊啲嘅學者亦都有好多資深師兄成日講係佛法本身有錯例如講話係即係唔應該只惡行善啦，即係針對翻我哋呢個幾個講座有提過嘅例子即係唔應該只惡行善啦，只惡行善只係世間嘅善行嚟啦。你去求出世間嘅話，你就唔好做呢啲世間嘢啦。有啲又會講話即係慈悲都係一種執着啦，所以你唔好慈悲度眾生都係執着利益眾生都係執着，你唔好利益眾生啦咁樣又可能講話係話經論呢啲經論唔好睇咁多你越睇得多，你識得越多，知得越多就越大障礙啦咁樣諸如此類咧，係即係呢啲所謂資深師兄咧，係即係夠膽周圍同人講係佛法本身有錯咁但係即係最奇怪係有人信即係有一啲師兄都真係會信嘅所以我成日都講係叫大家唔好聽嗰啲所謂資深師兄講嘢呢個我喺唔同場合都講過嘅你係聽就聽專業嘅人講啦有好多即係所謂資深師兄，其實係啲嘢道聽途說翻嚟啦，同埋係斷估嘅好似講嗰個話即係唔好睇咁多經論，睇得多經論就有呢個所知障所知障就會障礙你解脫嘅咁樣，但係所知障其實唔係呢個意思嚟嘅呢個問題我以前代表溫暖人間訪問慈誠羅珠堪布嘅時候咧，我有特登咧提出嚟話有人咁講喎，慈誠羅珠堪布就話咁大把人唔學佛嗰啲咪冇所知障咯，咁又唔見佢哋解脫，即係我哋就係因為唔知，所以我哋先至要學到知我哋因為即係無知同埋呢個無明喺藏文裏邊嗰個意義係相通嘅。我哋因為無知，因為無明，所以先至搞到而家咁樣。所以我哋先至要去學多啲，要去知多啲。咁就你知多啲、明多啲之後咧，你先至係識得點樣咧係逐步去改善而家嘅情況即係好多亂噏嘅，正正就係因為自己無知，自己冇學過，咁純粹係斷估啦，即係靠一啲常識，靠一啲即係普通嘅推理或者係道聽途說翻嚟咧，咁樣就當真。呢啲都係題外話嚟，講得越嚟越遠。好啦，今日又講咗好耐，咁就今晚就講到嚟呢度啦。咁其實咧有好多嘢未講完嘅本身我設計要講嘅內容咧係主要都係圍繞住我最初呢幅圖呢個表呢一個主要都係想講點樣令我哋少啲痛苦、少啲煩惱，同埋係增進多啲快樂就住呢個大多數人嘅嗰個情況去講啦，係即係希望講多啲同我哋
現實生活相關嘅情況嘅咁之後有啲法友提出過一啲嘅問題咧，咁就為咗去詳細解答呢啲法友嘅問題咧，所以咧其實用咗2堂時間去解答佢哋嘅問題因為你解答得唔詳細嘅話咧，咁就人哋都仲可能有疑惑啦，又或者係會有啲人又亂噏一啲嘢去反駁你啦咁所以係之前用咗2堂時間，其實連埋今堂嘅前半段都仲喺度解釋緊一啲法友嘅提問所以我本身要預計講嘅嘢咧，其實講得好少我成日都係咁樣嘅前排喺能仁專上學院開呢個密宗道次第嘅課程咧，我本身我係已經預計咗足夠嘅時間咧，係去逐句講呢個密宗道次第廣論嘅第一品咁但係咧，亦都因為詳細解答學生嘅問題咧，所以去後邊就即係冚冚聲咁樣冇逐句解，一段一段大意咁樣講不過即係其實我咁樣我覺得係 OK 嘅，因為係即係大家有疑問提出嚟咧咁就去同大家去釋疑咧，其實係好事嚟啦。咁而且即係我決定係真係擺出嚟喺呢個課堂或者講座嘅時間入邊去詳細講，咁係因為呢一啲嘅疑問都係好多人有嘅疑問啦，係值得同大家分享嘅咁所以係即係呢啲時間我唔會話嘥咗啦，其實即係都係對大家有利嘅咁而即係我如果唔理大家嘅提問，淨係即係堅持一定按我原本個計劃去講晒咧咁係咪一定係對大家最大利益咧？呢個我又唔敢肯定咁所以咧我通常都係咁樣，通常都係有人有問題咧係值得分享嘅話，就會用咗課堂嘅時間去一次過講晒俾大家知啦。咁搞到原本要講嘅嘢講唔晒咁就原本我要講嘅嘢，遲啲有冇機會再講咧？咁就要同中心再傾下啦我唔知中心有冇空檔啦，亦都更加重要係要夾負責直播義工嘅時間啦。咁所以就容後再通知大家可以留意中心嘅 Facebook 啦。咁總之今晚就去到呢度啦。我哋最後咧就回向。去啦，係喎，喺最尾。Om Swasti Gyagündu Shabe Majone Gi Toje Jin Lama Nu Je Du Ne Guen Sang Den Jin Yam Che Gu Che Den Den Je Dun Chen Be Me Huen Jom Shuang Lama Gu Kam Sang Wala So Wa Dem Cho Du Gu Che Ring Wala So Wa Dem Chin Ne Dara Shin Ge Bala So Wa Dem Lama Dam Jawa Me Bala Shin Ge Lo。好啦，多謝晒大家嘅參與咁就遲啲如果我仲有命嘅話咧，而中心義工們嘅條件又許可嘅話，可能再同大家見面。感恩各位感恩中心同埋義工。